係啦，咁另外你點樣可以做一個遠端回放咧？咁你就撳呢一個錄像回放啦。跟住咧，你見呢度有得揀咧，今天或者係之前嘅日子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卡錄像啦，我哋係要揀翻，係啦。咁跟住而家11:04呢個位咧係有影片錄咗嘅，咁佢就可以撈翻出嚟俾你睇啦。咁另外咧，而家個就係將嗰個畫面就向橫放嘅，咁就會可以係16:9咁樣嘅畫面去睇翻。跟住如果撳翻交叉咧，佢就會退翻出去。咁呢度仲有一個咧就係截圖嘅，咁你可以撳一個呢個相機呢一個公仔，佢就會截咗一幅圖出嚟啦。咁我而家睇翻實時畫面同錄像回放都有呢一個截圖嘅。嗱，譬如呢個實時畫面喺呢度咧都有個截圖嘅掣啦，撳一下。咁另外咧，我想錄影實時嘅，我都可以撳呢個錄掣，咁佢就會錄現場發生緊咩事。然之後你要撳翻個 stop 咧，咁佢就會停止呢一個錄掣啦。如果需要任何科技上嘅服務，都可以 WhatsApp 聯絡我哋。咁喺邊度睇翻呢一啲截圖同埋影片咧？就喺右上角呢一個位，咁由呢度有一個頭先截咗圖嘅影片，係啦。咁左下角有呢個下載呢個掣咧，就可以將呢條影片下載到手機嗰度嘅，係啦。跟住撳知道啦，跟住就允許啦。咁然之後就睇你揀邊個模式啦。極速模式咧就會快啲，但係像素可能低啲。咁兼容模式咧就任何人嘅手機，即係任何嘅手機可以睇到嘅，就方便你儲存出去啦。咁你撳咗下載就會儲存咗去相簿裡面。咁你去翻嘅相簿裡面啦，跟住去翻影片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影片就已經下載咗喺我哋嘅手機度啦。